大家收睇今日呢場比賽，兩隊波咧本身係死對頭呢一點就唔使我多講啦。咁對於領隊嚟講咧，最緊要係回應到球迷嘅期望，證明自己可以係比對方好一個重要機會嚟㗎。老型球場嘅外貌經過歲月變遷，咁啊變化好大啦。不過佢哋嘅精神咧就百年如一日。呢度咧係由10萬幾名嘅球迷嚟傳承㗎。開始咗啦，巴塞隆達對馬德里。哇！呢球有趣喎，好過晒啦，賓斯馬起腳，哇！真係話入就入啊嚇！開波冇耐就有波入咯噃。嗱，風水佬就隨時呃你10年8年，話俾你知佢入波咧就一定唔係呃你。幾乎毫無支援之下，佢嘅攔截咧真係冇得頂啊！呢啲單刀波冇人做得好過佢㗎啦。馬德里先拔頭籌，哇！觀眾席啲熱度啊，又高咗幾度啦。喺右路啊長驅直進，出界界外球啊！個預知能力真係好啊！唉，好彩有佢喺度。加利夫巴利攞到波啦，甩開咗，好波啊！賓斯馬中柱，好靚嘅埋門啊！嗱，呢一個咧就係佢第30個入波啊，可能就唔算係靚波啦，不過入波總係入波嚟。所謂不入虎穴焉得虎子係咪？嗱，夠膽冒險咪有咁嘅機會啦。馬德里入波好似好簡單咁嘅。嗱，情況就改善咗唔少噶啦。雖然上一個入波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可以咁講啊。馬德里連入2球啊！佢哋可以話完全掌握晒成場比賽嘅形勢。斯捷斯尼可以話無驚無險啊！球證啊判咗界外球，斷執引先啦。巴迪判咗界外球啦。好腳法喎，目標達成啦！馬德里嘅角球啊，係佢哋今場第一個短傳嚟㗎。巴塞隆達嗱臨啊推上前啊！話都冇快，由呢邊場去翻嗰邊場。巴迪、帕迪、丹尼爾奧莫，呢球 OK 啊，踢去側翼嗰邊，出咗界啊！好波，傳咗入龍門雙手啊！馬德里喺上半場啊踢得唔錯，半場休息咧，相信可以放鬆下啦。巴迪傳去個空位度，加維就快半場咯噃。
呢下救命啊！幾靚喎個走位，頭先真係牙煙啊！俾人啊撞跌咗。丹尼爾奧莫、謝拉特馬田、馬克班奴、丹尼爾奧莫、加維、柏迪。真係好波。踢完上半場咯。喂，係啦，你對上半場咧有咩睇法啊？馬德里查馬丁嘅第一個入球咧，似乎係俾到佢哋唔少自信嘅。雖然未能夠再入一球，但係只要保持住呢個節奏，保持住個士氣，應該仲有好多機會嘅。馬德里好冷靜，亦都踢得好自信，半場領先2-0啊！開始啦，好容易啊接到，我話唔定一球定勝負啦。柏迪個波而家喺加維嘅腳下，丹尼爾奧莫傳去側翼嗰度，壓力啊嚟得好快啊！巴迪後冚上嚟幫手，不過唔成功。過埋佢嚟睇下，喂，入唔入到先？真係壓倒性佔優啊！咁樣嘅話，呢場波可以話大局已定咯。一流嘅走位，一流嘅比波，時機認真完。馬德里遙遙領先咯，巴迪一插就插咗上前面啦，傳俾隊友，好搶咗個波啦，做得好啊！丹尼爾奧莫向住側翼，柏迪可以試下切入喎，唔錯啊！個直線嚟啦，太遠啦。C 朗拿度啊，攞到波咯喎！哇，喺呢球傳得唔錯噃，巴利呢個越位啊，唔使問啦。Substitution for Barcelona, number 29. Coming on to replace him is number 33, Karim Adeyemi. 謝拉特馬田、朗奴亞拿奧祖、謝拉特馬田、加維，個波喺柏迪嘅腳下。嗱，睇到啦，睇到有好靚嘅一球啊！接唔接到咧？成功拉開啊！呢個傳中幾靚，解咗圍先啦喂！朗拿度睇嚟都好有機會成為今場波嘅 MVP 喎。我都好同意㗎。不過最重要都始終係球隊，最緊要就係贏到呢場比賽啊嘛。丹尼爾奧莫嘗試係傳俾佢，巴迪大個波衝上前線啦，甩開咗對手啊！卻奧斯佢有機會發起反攻啦，而家真係可以長卻奧斯要起腳啦，嚇晒 Q 啊你！積極進攻嘅球隊就梗係要面對呢種風險㗎啦，大家都壓上前線，後防就梗係多咗好多空間啦。Substitution for Barcelona, number 7, Ferran Torres. Coming on the field is number 10, Lamine Yamal.
Substitution on the field. Number 11. 馬德 Gareth 里 Bale. 趁呢個時候咧就換第一次人啦 Karim Benzema. Number 10. 嚇，長傳快攻啦， Number 3. 加維、 Pepe. 卡連艾迪耶美、 Number 19. 夜馬。 Number 27. Fernando 穿埋過去 Mendes. Number 6. Eduardo 啊， Camavinga. 組織得好好啊！睇下有冇成果先。食 過到人啦，個波飛出嚟，差少少咧就單人匹馬，自己搞個機會出嚟啦，相當之犀利啊！個波而家喺夜馬嘅腳下，個波喺柏迪嘅腳下，揾到空位，丹尼爾奧莫，守門員做得好啊！丹尼爾奧莫， Full 卡連 attendance 艾迪耶 have 美 been indicated. 呢個攔截真係靚啊！佢係真係唔想冒險喎。補時補4分鐘，朗奴亞拿奧祖，球證睇一個標之後就吹雞完場啦。馬德里、全場都展現出專業態度，呢3分佢哋應得嘅。朗拿度，理所當然就係今場嘅最佳球員啦。比賽結束啦。喂，點睇先？嗱，個結果啊證明咗個過程啦。睇下球員同埋球迷啊幾咁高興，而一齊喺度慶祝喎。好同意啊！又係時候講拜拜。喂，今日多謝晒 Keyman 啊嚇。下次球場再見。